好大煲，我睇你點食得晒。哇，好正啊！誒，三人份嘅呢個係，哦，我哋呢個餐係三人份嘅。係138咁有呢啲嘢咯，啊，抵唔抵食啊？大家話兩杯都好飲啊，老婆。冰爽啲呢杯就。嗯，呢個就似。呢個都可以啊，唔會太甜，啦，都唔會好甜。唔會好立嗰種感覺。啊嗱，呢度燕磨咖啡係咪好正咧？嗰度啊唱緊歌。咁啊，呢度係台山嘅中心啦，台城啊。槍大槍啊嘛。槍大槍，總價28萬，哇！係啱先嗰度有28萬，呢度有28萬，我梗係買呢度啦，唔使諗啊！畢竟都係城市啊嘛。公交3條公交，海鮮大排檔。上邊。哦，酒店就喺度啦。哦，全季喺度啦。呢度仲有點心王子。咁我哋就嚟呢一間酒店。Hello，各位觀眾，咁啊，我哋嚟到酒店啊，台城啊，其實好快嘅，開半個鐘頭車。咁啊，啱啱飲完茶就食完海鮮就過嚟呢度入酒店。哦，咁靚嘅咧喺呢度啊！哇！全季酒店我哋係第一次入住呢一間酒店嘅。即係台山呢個，平時咧都係住嗰邊漢庭嘅，咁今次第一次住呢度，呢度係講緊300蚊一晚咯，終於撳到啦！要刷房卡先上得到去，係一個好事嚟嘅。我哋住幾號房啊？1201應該喺呢邊嘅，唔望窗嘅好似係，唔知啊嚇，睇咗先，係。尾房咯，不過其實我哋又冇乜所謂，而且12樓都夠光猛㗎啦嚇，應該係最後嗰度。哇，夠晒大，嘿，真係好大，有雪櫃啦，300蚊啫喎。地大玻璃。雪櫃茶嘅又有啦。衣服嘅又有啦，沖涼房咁啊，同其他全季都係一樣噶啦。300幾啊？唔使300，290幾。290幾即係300蚊咯。300啦，你當咁啊，仲有嗰個便係加熱噶啦。沖涼房呢度又係都幾好。我查過資料，佢哋呢個酒店咧，即係呢一間酒店啊，係舊年10月開始營業㗎。咁所以咧就會比較新淨，但係又唔會係有好勁嗰啲裝修味，佢仲可以望到個好靚嘅露台，唔出得去㗎嚇。呢一個正啊！可以啊！闊啊！呢個辦公台。哇！成個台成望晒喎，出唔到，肯定出唔到，但係可以開窗咯。咁開窗就出唔到嘅，肯定唔使試㗎啦。佢鎖住咗嘅，唔得，肯定唔得嘅，只能係開到咁嘅啫。有個露台嘅。呢度可以落咗嚟，防止啲蚊蟲。2樓啊！佢哋係每一間房都有獨立嘅冷氣機，佢唔係中央空調嘅，正啊！望到下邊，好開揚，有辦公台，亦都係好正嘅。四支凍嘅，國內咧你唔知住咩酒店，咁你咪揀全季咯。講過好多次㗎啦，真係。好簡單。咁啊，如果唔覺得全季比較昂貴，就麗豐，唔係漢庭。係啊，咁如果你話再比全季平少少嘅，就揀漢庭。即係反正我哋就中意住呢啲連鎖嘅。仲有啊，佢哋呢度咧係有洗衣機、烘乾機，咁你係可以數碼預約嘅。會有健身房啦，以及係早餐雙人早餐嘅，超正。佢抹到好乾淨。好乾淨嘅，佢唔似話有啲咁樣睇到個牆腳收埋，仲有啲積咁。我哋去過，我最記得係肇慶嗰間。嗰間應該係麗豐嘅。自從嗰次之後咧，我哋都唔會再住麗豐啦。嗰啲積咧喺上邊咧，結果肉酸啊，同埋仲有嗰啲叫做咩啊？嗰啲叫做
啲小廣告啊，哎呀，好耐冇住過啦。試過一次，就自從嗰次就冇住過。係嘛？自從嗰次，就算有都係可能住一次半次，即係冇得揀嗰啲啊。係啊，以前麗豐 OK 啊，後係啊邊好多加盟店佢嘅，管理唔得啊。一加盟咗就係咁一加盟咗就哇，入邊有小廣告又成發瘟啦佢。就係試過一次喺肇慶嗰次，自從嗰次之後就好少揀麗豐。冇錯冇錯。因為你一個加盟店，你影響成條線㗎嘛。係啊，佢又管理不善啊，搞係啊，到品牌貼住啲小廣告又係即係好似先頭咧，我哋行過國道嗰啲咁樣寫住啊嗰啲嘢咧，唉，總之就你貼喺間房入邊喎，小廣告打到。邊有咁樣㗎？你點知房裏邊仲有其他？即係我哋唔介意話有啲咩攝像頭啫。我阿叔大肚腩，人哋怕啦。上次我哋住嗰個麗豐咧，你影啊影一棟咁樣好高嘅。喂，點知原來住咗2樓嗰個窗咧就仲高過我。係啊。好似係監獄咁樣嗰個窗，要落地玻璃。點似呢度咁開揚啊？嗱，你啊坐喺呢個位度辦公。剪片你可以見到下邊條路行下，佢幾舒服㗎，好舒服啊！咁陽台出唔到係正常㗎，係唔俾出嘅。連呢啲水都係雪藏嘅，農夫山泉。咁我哋稍作休息先，之後咧就今晚去食飯啊！咁啊食完飯喺商場行下，咁啊同以往一樣㗎啦。咁啊可能今晚會去食個黃鱔飯啦嚇。如果諗唔到咪4哥咯嚇，我淨係識4哥嘅啫其實。好，下一個環節見。步行700米。又嚟到5點鐘，我哋去食晚飯。700米嘅咋？係啊，好近嘅。咁啊，考慮到我哋今晚仲會去嗰啲咩步行街啊、咩夜市啊嗰啲，咖啡啊，類似啦。咁所以咧都係揸車去啦。係啊，去步行街啊，各種。我哋今日住新區，都算新區嘅呢邊。咁同埋步行街邊。而家係5點半咯，咁啊條路多唔多車都有啲咯。咁嚟到台山，梗係食黃鱔飯㗎啦。其實中午都想食嘅。中午都想食㗎啦，同埋開高速開得多，驚嗰個玻璃花晒。蟲仔。同埋雀屎。台山人咁好，咁早收工嘅咩啊？唔似去到深圳嗰啲啊，夜晚9點先收工。台山梗係爽啦！唔係咁，或者仲有好多9點未收工嘅，即係我講台山。台城咯，呢度。係呢度係台城，城市嗰個城。台城。係啦，通常叫台城。多車嘅台山。係啊，都幾多車啊！就喺呢度轉右入去。咁近？係啊。咁近？佢係近啊，非常近。哇！離我哋嘅酒店真係有啲近。到達目的地。即係點樣停車先？村入邊。唔係嗱，嗰度啊嘛。冇食主食啊，冇食澱粉質，所以有啲餓啊。咁啊嚟呢個叫金輝呢度食黃鱔飯嘅連扣餐有呢個選擇。咁啊黃鱔飯同埋豆腐湯就頂㗎啦，呢個係標配嚟嘅。咁咧我哋會再多個鹹雞或白雲豬手，咁我哋揀咗鹹雞。咁啊仲有一碟蔬菜啦嚇。咁如果你話經濟啲兩人餐咧，就有呢一個咁啊榨菜蒸五花肉咯。我唔五花肉嘅，係咁啊再平啲咧就黃鱔飯細煲啦，同埋芫茜豆腐湯咯，咪68。4人餐係多個臘味炒菜花咁，但係佢呢度有寫1份斤半嘅一個黃鱔飯係，咁我哋嗰個咧係1斤嘅啫，記住啦個黃鱔咁係喺個黃鱔度係會有唔同嘅 ，OK。呢個就係時令菜單，咪有呢啲食嘅鹹蝦焗豬腳，
哇！呢、個又好喎味極蝦，我睇翻呢個啦。鹹蝦焗豬腳。哇！鹹蝦焗豬腳煲、鹹魚茄煲，佢哋係咁叫嘅。臘鴨髀煲菜果啊！我就係煲蘋果添。仲有鐵板牛肉啦、鐵板牛仔骨啦，台山好中意食鐵板㗎。鱔骨豆腐湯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係啊，冇錯，而家咧呢個時間嚟嘅啫嚇。咁喺度咧講一個同內容冇關嘅事情啦。咁我咧就換咗個剪輯軟件，咁啊將啲字幕寫埋喺下邊，唔知大家喜唔喜歡咁啦嚇。我會試兩集先嘅，因為演算法啲嘢咧我都唔係好識嘅啫。如果係因為事實上個字幕擺埋落去咧，感官係會好啲嘅。但係演算法好唔好咧，我就唔知。如果係插水嘅咧，咁我就會用翻以前嘅辦法㗎啦。咁大家記得撳個屏幕 CC 咧，就會打開個字幕。咁啊，主要都係睇繁中嘅啫。次咧就係睇英文，又或者如果陷入個字幕，大家覺得喺呢度咧太左訂啦，咁你哋可以留言話俾我聽邊樣好。我覺得係會睇字幕會好啲，但係至於要唔要英文咧，就你哋話俾我聽嚇。大家唔知早排有冇睇新聞啊？你哋喺外邊可能未必睇到嘅，其實我哋係有留意到不得之了。即係廣州越秀區咧有一個洗碗，即係嗰啲清洗碗嗰啲公司啊，哇！又係記者嘅暗房好污糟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都會洗下嗰個碗咧，係有道理嘅。你真係就係咁洗啊？係啊，就係因為咩啊嘛？其實我哋一早都知啊，唔使佢爆嘅。唔使爆。而且就算唔係都好，洗佢冇壞嘅。爭啲唔記得講，我哋住嗰個酒店幾錢啊？300蚊。其實仲有個選擇係咁嘅，之同你住萬豪啦，400蚊，我419蚊住萬豪喎。冇早餐嘅話391，早知去住下萬豪啦，差唔多嘅啫應該係。咁啊，嗰啲設施個有牌子靚啲咯，咁肯定靚過全季嘅，都係大同小異。聽人講咧話全季其實咧參考咗萬豪好多嘅，咁係唔係就唔知啊嚇，因為我又未住過萬豪。咁但係聽講就係咁啦。咁啊住平價版嘅全季就當自己住咗萬豪啦。鱔骨係啊，黃鱔豆腐湯、黃鱔骨豆腐湯嚇，先送上嚟嘅。正宗啊！哇！肚餓啦已經。芫茜。仲有芫茜，芫茜就攞筷子夾㗎啦，係。芫茜要食啊！哇，同個黃鱔骨纏埋一齊。嗱咁啊，個黃鱔咧，台山呢邊係起肉㗎嚇。呢條骨點做咧？條骨咧攞嚟煲湯。通常咧有呢味湯嘅黃鱔飯店咧，就能夠稱之為正宗啦。喺度聞到好香嗰啲炒嘢嗰啲味道啊！138呢個套餐又都可以。起碼仲有一個菜嘅，一個蔬菜，一個湯，一個鹹雞，一個飯。仲有菜？有冇菜㗎？有啦。好似冇菜。有冇菜？睇下先。係真係有菜，我都未睇到。哦，仲有鹹雞，以及咧主角係呢個就主角啦。好正喎！好大煲，我睇你點食得晒。哇！好正啊！3人份嘅呢個係。哦。我哋呢個餐係3人份嘅。係138咁有呢啲嘢咯。抵唔抵食啊？嗱，大家話。係。其實我哋通常揾餐廳都係綜合幾個因素嘅，唔會睇單一因素嘅，互相印證咯，即係喺啲社交媒體仲用2個，同埋佢有佢睇，我有我睇咁嚟印證下。最簡單打開個高德地圖。高德地圖係。夠味。
都冇食呢個。中午食咗海鮮啊嘛，好夠味啊呢湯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芫茜啊？如果唔中意咧，你就走過啦，好濃芫茜味，好濃。台山呢邊啲黃鱔飯就係炒過先至再擺翻落去嘅，好多黃鱔。冇揀錯。冇揀錯。嚟，我嚟啦。又近酒店。係。你夠未㗎？夠。不多下先啦。呢度亦仲有個好處就係又近酒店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就算係住喺酒店咧，行過嚟咧都唔係不可能的事情嚟嘅。哇！呢種我哋開車咧就開咗3分鐘，等咗2盞燈，咁啊到啦。好香啊！好食。係啊，好食，好香。睇下啲肉先。啲米又乾爽。起晒骨，打骨係啲咯。好食到講唔到嘢。啲米揾啊翻去。因為台山呢邊種啲米又靚咧，我哋今日經過好多稻田，咁稻田下邊咧又會有黃鱔啦，然之後咧一結合埋咧就係黃鱔飯，咁啊亦都係台山人嘅精神之一嘅，精神嘅體現之一嚟。係呢邊都好食嘅。係啊，翻到廣州咩米芝蓮嗰啲都好幾間都麻麻地。我甚至咁講啦。有間係好似喺酒樓入邊嘅。唔記得咗。唔記得咗。其他啲就都差啲啊，好鬼油一係。總之嗱，我咁講啦，廣州嗰間米芝蓮黃鱔飯都唔夠呢個好食。佢煲然後攞翻出嚟炒。佢能夠攞到米芝蓮係因為佢喺廣州嘅。多功夫，拆咗啲肉，咁啊又要落翻啲芫茜咁樣炒嘅，有少少味粉嘅秘方嚟嘅，嗰啲係不外傳嘅咧。有一種説法咧就未經證實㗎嚇，聽講話咧台山人呢邊咧，通常煮黃鱔飯好食嘅都係阿媽嘅，咁咧好多餐廳咧都係阿媽煮黃鱔飯咧，咁啊個餐廳就出名啦。咩婆婆識唔識？唔記得。未食過咪真係唔識。咁然之後咧，佢要將呢個手藝傳落去咧，就叫傳女不傳男嘅，就個仔唔會教個仔嘅，有個女就教個女，冇個女咧就教新抱咁嘅。咁至於係咪咧，就不得而知啦嚇，亦都有一種咁樣嘅説法。如果大家有睇上一集嘅影片咧，係咪發現？所以我哋有食鯊魚嘅，雖然難食過鯊魚啊，但係同黃鱔比真係爭好遠，根本都唔係嗰回事。魚係有嗰種視線咯，但係有少少蟹。佢係比市仲嘅。蟹啊！蟹好多啊，黃鱔滑好多啊。呢個唔低。佢咧係會有黃鱔嗰種鮮味、肉香味。米飯咩味？大家應該都知啦。但係咧係炒過嗰種感覺，即係炒飯。唔係就係種米做到嘅神。係啊，唔係種米做到，係呢邊啲米先做到。攞東北米都做唔到。咁啊，再嚟咧就係芫茜葱啦，嗰種蔬菜嘅香味咧，尤其芫茜特別重味㗎嘛。同埋一啲油脂嘅香味，因為始終都係有油脂，同埋佢係落嗰個煲嘅，佢係煮好啲飯揼起先至去炒嘅嘢。老婆師爺所講啊，你如果係嗰啲米咧煲好咗之後咧，咁肯定要煮乾身啲啊嘛，個火候又好緊要啊。如果係東北嗰啲米咧，佢濕身嘅嘛，煮完出嚟好黏度會比較高嘅。一定要係啲絲苗。係啦，一定要絲苗台山絲苗米咁樣去煮咧，就唔會。因為佢整完出嚟即刻炒㗎，就唔會黏埋一堆嘅。呢個菜都幾好喎，仲有皮蛋嘅喎，喂，有皮蛋嘅，同埋油麥菜嚟嘅，有少少肉絲，
不過咧，我哋一人已經食咗2碗啦，我又食咗2碗啦。有點兒飽啊。咁啊，試下個鹹雞啊，不過食唔晒咧，酒店嘅雪櫃可以打包嘅。都可以。都可以係嘛？我夾呢啲食。即係佢咪糊地嗰啲雞，但係因為呢個太好食。再食多碗先，即係一人有起碼3碗啊！而家咧已經有好多客人嚟到，因為過6點我哋嚟得早啊，5點半嗰陣嚟到嘅。黃鱔飯食晒㗎啦，咁啊而家喺度夾翻啲鹹雞，唔好浪費。鹹嘅餸飯啊！呢個黃鱔飯非常好。時咧亦都會有啲遊客啊、本地人啊都過嚟食，同埋呢度都有特色啊，嗰啲雀仔好多嘅喺度叫嘅。食飽飽有氣力行街，我哋而家去步行街行下啦，咁啊輕輕行一行，行完之後咧翻返嚟呢邊咧，我哋再昌大昌嗰度買下嘢啊，食下嘢，咁啊翻酒店。昌大昌離嘅酒店好近嘅啫。呢個黃鱔飯 very good， 好好食，不得了。冇錯，就係呢個名啊！呢個叫做金輝黃鱔飯，金輝金色嘅金。大家如果港車北上澳車北上翻到嚟內地，係一個合法嘅位置停車，但係咧都收到呢張咧，千祈唔好覺得警察先生亂貼啊！其實呢個唔係嚟嘅，呢個係收費嗰張單嚟嘅啫嚇。咁仲攞啲美文紙喺度黐住嘅，絕對唔會黐到你架車嘅。咁你掃個二維碼就俾錢就得㗎啦。天色漸暗，咁我哋啊去步行街行下，喺呢度揸車過去10零分鐘就到㗎啦，15分鐘唔需要咯。面前呢個叫陳宜禧路，陳宜禧係做咩？大家知唔知啊？係修建鐵路嘅，好似係。係啊，佢有個好似紀念像咁嘅。係啊，我去過啦。哇！車都幾繁忙。哇！點樣出去啊？咁咪等佢走晒先咯。細路出大路，喺全世界都係等啲車大路啲車走晒先出去，細路啲車先出去㗎啦。我哋啱先嗰間咧就係台山菜，就真係就食，哇！呢度大排檔，全部大排檔一條街。啊！大排檔一條街啊！豬雜粥，但係我哋嚟到呢度，我哋一定要食嗰啲黃鱔飯嘅。係啊！嗰個黃鱔飯真係超美味。好在個黃鱔飯。係雞啊，真係一般啦。鹹雞啊！因為我哋廣州人食慣雞把嘴撩。係啊，鹹雞呢樣嘢就。而且鹹雞都好難做得好食。係啦，做雞呢樣嘢啊，最叻係邊啊？清遠。係清遠。清遠雞啊，好正。對尾稍停可過燈，200米度。哇！清遠嗰啲雞啊係，講起都嘴喐啊！食黃鱔飯冇得傾，真係。就係台山啊、開平啊、江門勉強啦。江門啊，咪台山開平咯。都係台山開平㗎啦。係啦。咁啊食雞啊，一定係清遠。哇！真係好鬼靚嘅雞。係喎，而家呢度好旺喎。真係唔使靠金山阿伯翻嚟。旅遊巴又多。翻嚟咩咯喎？救濟咯喎。幾多金山阿伯翻嚟退休啊？係嘛？梗係啦。你喺呢度轉悠。以前係啊，都係要靠，即係以前咧，靠美國嗰個靠美金啦嚇。係啊，即係你譬如好似啱先起個門牌，你都要靠咩嘢咯？係啊，靠啲美金翻嚟先至有得搞。而家就即係發展得比較均衡啲咯，同埋感覺台山呢個城市都好 OK。村入邊嗰啲就差啲，肯定就係即係你去到經過嗰啲村啊，嗰啲已經有啲可能小學都冇㗎啦。但係台城仲係 OK 嘅。係嗱，大家見到㗎啦。係啊，冇人㗎嘛，有啲城市。又起碼有人食嘢。梗係有人消費。消費。內循環。因為旅遊業確實係幫到好大忙。仲有一樣嘅台山，因為學你話齋好多嗰啲金山阿伯啊，喺美國咁啊翻嚟。即係佢會將入邊嘅錢帶翻入嚟，有外邊嘅錢流入嚟嘅。唔同話有一啲城市冇嘅，真係實現唔到內循環啊。
台山開平都可以而家感覺。江門、台山、開平係五邑入邊。恩平我哋有冇住過個嘢咧？恩平就感覺冇咁好，冇咁 fit 啊！冇啊，差好遠啊！恩平始終都細啲、遠啲，係走埋一邊。大啊！佢恩平好似我哋去過啦，恩平。食嘅都好嘢可以，但係就冇咁城市化。恩平細好多㗎。係。恩平就中意去邊度啊？溫泉。唔係啊，佢哋因為恩平有溫泉，即係佢哋出國嘅都係。去南美。係啊，佢哋去南美。咁梗係唔夠美國好㗎啦，全係嘛？世界最好美國啊頂！唉，梗係唔夠啦。世界經濟第一體量，而且個人口又唔算多。又嚟到騎樓街啦。騎樓街呢邊反而冇咁旺。係。喂，我覺得旺係旺喺我哋住嗰邊啊！啱先喺大排檔嗰度啊，旺到鬼咁。幾鬼旺啊！我上次仲喺呢度住咗一晚添。呢邊反而冇咁旺㗎，佢騎樓。有少少似上下九。係一搞呢啲就衰。停好車啊！嚇，我哋喺呢度過去步行街左邊嗰度轉左，好似係都係天主堂喎。耶穌聖心堂。哦，耶穌聖心堂啊！你眼真係好啊！我淨係睇到個心字咯。搞錯啊！唉，配副眼鏡啦。真係陰公。行下啲騎樓啊，除咗人要食飯，貓都要食飯嘅，咁都好正常嘅啫。嗱，貓咪都喺度食緊飯。好正。160蚊5個碌。5個碌。呢啲可以去美國㗎喎。唉，咁大一個。平時我哋為呢啲。佢算有好多美國老華僑翻嚟揾老婆啊。冇啦啩，而家有冇？都唔係嘅，有嘅。我喺小紅書成日睇見有人留言嘅。係啊，咁都唔係冇咩話唔得㗎，係嘛？過到去就老闆娘咯喎，嚇！而且大家同聲同氣，係咪先？喺度有人捱，喺嗰邊有人捱，啱唔啱先？係啊，1:7嘅大佬。唔係1:7喎，係嘛？1:7差好遠啊！而且分分鐘喺嗰邊話唔定都仲有鄉里多過喺呢邊都唔出奇嘅，係嘛？呢度就係步行街啦。咁今日係一個星期2嚟㗎，都正常嘅。咁啊，即係純粹嚟行下，買杯咖啡飲下咧，瑞幸咖啡啊，你想飲？呢度夜市係食啲咩咧？呢個食雲吞嘅，睇落都仲幾多人添㗎喎。咁後邊啲屋係好舊嘅，舊式嗰啲平房嚟嘅，仲有爐底翅、牛雜，仲有瑞幸咖啡、黃金脆皮烤腸，冇乜台山特色美食啫喎。爐底翅嗰啲唔見嘅，前邊呢度有啦，好似我哋食過呢檔添啊，仲要係爐底翅係嘛？雞蛋仔，港式雞蛋仔。就係呢個價錢啦，最貴10蚊。有啲咩味道？之前係咪食呢檔？我都唔係好記得。最貴12蚊咯，甜味芝士、鹹蛋味、韓式炸雞，呢啲係攞貨翻嚟炸啦，同埋刨冰。夏天未到，到夏天佢哋會好火爆，同埋手揸餅。同埋蒸包，小籠包，呢個係蒸包嗰啲點心嚟嘅。會咧就跌咗佢條香腸，而家悶悶不樂啦嚇，可能再去買過啦。又有雞蛋仔，咁同埋好多周大福啊！之前咧曾經喺度懷疑過周大福會唔會係台山，唔係嘅，佢係順德人嚟嘅，步行街嚟㗎啦。咁啊，近期行過咁多步行街，中山嗰個最正啊嚇！台山呢個都行下啦，呢邊行過仲有好多小食嘅，都係呢啲啊，全部都一樣嘅。咁啊當然啊，我哋都唔會食㗎啦，食到咁飽。煎餅果子，前邊呢個酒店，我哋上次已經住過，同個女住落仲幾好添。不單如此，仲要平，
咁啊，步行街附近咧最好呢間叫天成港大酒店。咧我哋咪又係同個女嚟食海鮮嘅，食完海鮮咁啊漏夜喺嗰度叫咩啊？我都唔記得啦嚇。海邊嚟嘅，揸車翻嚟就住呢個酒店啊，住落幾好㗎，真係又唔貴。大家如果翻到嚟台山，你唔似我哋周圍揸住架車街落去下邊嗰啲鎮㗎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住呢個酒店。呢度叫女人街啊！哦，全部都係賣女士物品嘅，化妝啊、衫啊，係啊，首飾啊咁咯。咁仲有打下麻雀啊咁嘅前邊。係啊，所以小食越嚟越旺啊，因為夜晚黑開始係會旺啊。坐喺路邊攤咯，路邊咁樣嚟食咯。呢度仲有好多咖啡店添喎，你想飲下呢個？飲咖啡。冇問題㗎。嗰邊係檸檬茶，係啊。哦，呢個係飲檸檬茶同埋打機啊，順便喺度 show 緊點樣打機嗰啲人直播啊。買杯檸檬茶飲啊，買一杯算啦，老婆話。而家好先進啊，咁樣點就得㗎啦。你睇啦，啲年輕人咪就喺度咁樣打下機啊，交流下啲打機心得啊，飲下嘢咁咯。呢邊係食嘅，佢哋喺夜晚嘅時間就係咁樣打法㗎啦。芝麻燕麥鮑魚牛。至於飲食方面，梗係唔似我哋咁樣啊，一定係又話要飲茶各種啊，佢哋可以選擇嘅好多㗎。前面係炸㗎啦，對面啊拌粉黃啦，江西辣粉啊，呢邊仲喺度炒緊薯仔條喎，鐵板豆腐，對面係烤腸，三支幾打下機，其實都係幾開心啊！飲杯嘢，食少少小食咁啊，消費好貴咩？又唔係㗎喎，11蚊8。啦，咁我要個。要個牛乳茶啦。牛乳茶，我哋都係揀甜豆，哇！呢度仲平，係啊，11蚊9，我之後要14蚊9。你如果呢度18蚊一杯㗎。係啊，原價數台面嗰個20幾蚊杯啊。20幾蚊一杯啊嘛。呢度20幾蚊2杯啊，1蚊有2杯。係啊。唔使揭開㗎，係啊，就咁篤支管入去飲。我呢個就檸檬茶咯，佢嗰個係咩？我呢個珍珠奶茶。珍珠奶茶。會唔會瞓唔着㗎？佢啲珍珠係紅糖。可以。就好似先頭啲後生咁，其實個個喺度咧都係打機嘅，喺度打住機咁。你飲下我個。好耐未飲過。好耐未飲過珍珠奶茶。哦，佢真係紅糖做喎。哇！2杯都好飲啊，老婆。冰爽啲呢杯就。呢個就似。呢個都可以啊，唔會太甜。都唔會好甜。唔會好立嗰種感覺。有幾濃茶味啊都。茶味都幾香。唔錯。有茶味。有茶味啊，後段有茶味出嚟。珍珠好濃嗰啲紅糖味。原來咧，佢嗰度寫住啊，係奈雪之茶嘅投資嘅牌子嚟嘅，原來係唔係啲街邊貨嚟嘅？奈雪之茶好貴，所以飲起身都唔係話嗰啲好廉價嘅感覺咯。即係講明佢幾好賺啦，幾多利潤。都等於一個品牌入邊另外一個可能再低一次嘅品牌。係。即係譬如你奈雪之茶就一般都有高端嘅。大城市比較多。呢啲10零蚊杯嚇。但係咧，呢鋪頭咧，佢唔會話好排外，你唔可以點。喺外邊買小食喺度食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喺度飲住檸檬茶咁咯。呢人哋都係咁做嘅。喺內地如果仲係咁苛刻嘅話咧，啲客就會走啊。咁但係你唔好咁過分咯。
嘢都唔飲，坐住喺度食，梗係唔得啦，係嘛？又或者好多客嘅時候，你仲喺度霸住個位，咁其實冇，因為選擇太多啦。好似塞住晒啊！佢嗰啲呢一粒寫晒添，唔係啊佢嗰個珍珠塞住咗塞住咗啊！嗰個飲管啊，唉，吸管啊，嗱，棘住晒。係。我哋就住呢個酒店啊。最初我以為好一般，但唔係我住落又幾好喎。位置比較靚。係，停車又有得停車，係。係，可以係睇到對面呢啲樓嘅。騎樓。嗯，仲有個煲仔飯添啊！可惜我哋已經食到飽啦。康樂餐館，好舊式嘅感覺嘅。下次有機會嚟試下。接落嚟咧就前面呢度咁熱鬧嘅咧，唱緊卡拉 OK 啊，似乎係咯。不過佢哋啲夜生活又咁精彩啊嚇！開翻啦嗱！啊，嗰個塔開翻啦！剛才我睇社交媒體都有講啊，佢話係台山人都係要上去睇下嘅。係叫通濟塔。飲茶㗎嘛？唔知啊，飲咖啡嘅。咁你又去飲下？呢度咧就喺度唱緊卡拉 OK 咯。台山人真係好中意唱卡拉 OK 嘅。一另過嚟呢邊咧，呢邊就係酒店嚟嘅，百雀半島餐廳、百雀半島酒店。有幾檔嘅喎，呢度係一檔嚟嘅，但前邊一檔嚟嘅。嗱，嗰度有個 mon 投影嘅，好鬆弛嘅感覺。而家就係春天，咁樣唔算太熱。到夏天咧，呢啲好涼爽嘅。嗰度咧仲有個車尾箱咖啡啊，因為太嘈唔過去啦嚇。咧，然至於再前邊啲咧，仲喺度跳緊舞添啊！啊嗱，呢度燕磨咖啡係咪好正咧？嗰度啊唱緊歌。呢度仲不得了添，呢度係打籃球嘅，免費㗎嚇，係人都入得去㗎。咁啊呢邊啊又都有咯，打乒乓波，同埋帶隻狗狗出嚟，隻狗狗出嚟散步嘅。熱鬧，幾度都係跳舞。係啊，仲有跳廣場舞添。哇！呢度標咗大足球場，不過就唔係用嚟踢波嘅，足球場就係一個跑道啊，喺度散步啊。哇！健康啊！嗰度仲喺度玩緊啲咩啊？又係唱歌跳舞啊，跳廣場舞嗰啲啦。散步啊！係啊，散步啊，哇，好健康喎！哇，真係好健康，係咪？咧就帶大家體驗過台山人嘅生活啦。台城啦，唔好講台山啊。咁啊嗱，有美食啦，而且會越嚟越旺啊！大家都見到㗎啦。比我哋之前嚟咧仲要旺，甚至乎包括嗰條咁嘅整色整水步行街亦是如此啊！起碼揾個停車位都唔係咁易。步行街咧，我哋又唔中意食啫，嗰啲美食啊，嗰啲路邊攤咧都亦都係有嘅。咁啊，如果當地人嘅咯，咁啊打下籃球啦。又或者前邊啊唱下流行曲啊，跳下廣場舞咁啊，呢啲係已經個政府牽頭嘅。不過仲有呢邊啊喺度跑下步，同埋嗰個整翻啊，因為幾好啊！台山台城啲睇住由疫情之後嚟嘅發展啊。然之後我哋嚟過一次嗰陣就真係旺啊，啱開放邊度都旺㗎啦嚇。咁啊後尾咧嚟過幾次都係覺得不怎麼樣，即係好似冇咩再跟進多啲玩意咁，因為確實係有好多遊客嚟台山玩係會有好有潛力㗎，有美食啦，有底蘊啦，咁仲有華僑添。咁啊，所以咧今次嚟到咧，感覺上就台城啊，好過上次好多感受。之前咧不怎麼樣。呢度附近嘅樓價係點咧？同大家輕輕睇下啦，38萬。不過樓價同之前係大同小異嘅，20幾萬。咁啊喺邊度嘅咧？我哋先頭啊，咪話有條江邊嘅，江邊嘅對面嗱20幾萬，呢個叫金碧花園添啊！呢個叫做呢個靚好多啦，呢個係別墅嚟嘅，228萬。仲有啲咩啊？均價咧，我哋見到都係好似呢啲咁咯。有物業有電梯嘅就圍到5000蚊一平方米咯。咁啊，如果係冇物業冇電梯嘅，
咁係3800到3000蚊1平方米咯，甚至乎有啲舊啲嘅，咁啊20幾萬就有交易㗎啦，好似呢啲咁啊，2000年嘅樓亦都唔係好貴，台迪路啊。上次好似住嗰個酒店，夜晚都聽見，已經有一段距離，係都好似聽見有人唱歌，喺度唱卡，同埋嗰日攰啊，都覺得好似都聽到隱約聽到啲聲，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啊夠鐘啊，佢會收檔㗎啦，唉，啊12點啊，咁凄涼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坐翻車，揸翻車翻去酒店啦，即係聽日先去昌大昌啦，嗬。好啦，聽日先去昌大昌。佢老婆食得嗰啲飯太多啦，佢係好食嘅真係。前面又係翻去騎樓街咯。哇！嗰間伯爵，記住啊，呢個伯爵酒店你哋唔好選擇佢，但係嗰個西餐廳我想去。除非你唔怕嘈啦，但係應該冇。我個唔怕嘈咧，都覺得真係好嘈，快走。但係呢個伯爵西餐廳可以一試下，唔係呢邊喺另外嗰邊嘅，下次嚟試下。佢將啲舊屋翻新過嘅，四處都係停車嘅咯。中意點停就點停就得㗎啦，唔好停正路中間。包括我哋都係嘅，嗰架車停咗喺前邊。係咩？係啊。我咁近㗎咋？係啊，仲有200米，直行轉右到。啊！突然間嚟到呢邊又安靜晒啦，同埋隱約聽見前邊會有啲唱粵曲啊，左前方有曲藝社。嗰度山人好鬆弛啊，老婆話唔會追住一啲目標緊咬唔放嗰種啊。係啊，曲藝社唱得仲幾好喎，係嘛？播嘅嘛？可能係播嘅曲藝社嘅，佢哋係咪播喂？嚟睇下係咪播音樂啫？唔係啊，真唱㗎，嗱真唱㗎，唔係播㗎，係啊，有人喺度唱，係啊，我以為播嘅，唔係啊，咁犀利，係啊，仲有大灣雞添啊，嗰度排球之鄉啊，現場㗎。嗯，我以為播嗰啲 CD 喎喺度。唔係啊。呢個叫果園冰室啊，仲有呢個1983年賣餅嘅應該手信店咯。果園冰室，雲吞麵、煲仔飯，我見有老細收緊啲，通處都會有黃鱔飯嘅，仲有按摩添。呢啲係正經嘅，因為按嗰個係男嘅。又或者士多啦，仲有豬雜粥添，呢個叫做標叔食坊啊。哦，仲有台山粽，哦，即係呢個係食台山粽嘅。係啊，我企喺呢個位都聞到啦，嗰啲粽香。而家就梗係食唔到，有機會試下。佢個粽好實淨，係好實淨。台山粽。整好之後就係咁樣樣，叉燒鹹肉粽。綠豆鹹肉粽最愛就係呢種啦，鹹肉粽呢兩個都可以，下次試下呢間啊！我哋之前喺芳村買啲咪通過山板買。係啊，哇！擺晒喺度，係啊，全部擺晒喺度賣啊，6蚊一隻綠豆，6蚊10蚊，成間店都係食粽嘅，仲有啊黃鱔飯呢度喺度烚緊粽咯。仲有呢啲餅賣添，咁啊我講唔出邊種名㗎啦嚇，呢個咁咪叫鹹雞籠咧，係應該係啦，同埋仲有呢啲餅添，呢啲5蚊3個嚟，老細。5蚊3個，香個粽，有機會要買下先得，好香好香，因為而家食到好飽冇辦法。
睇嚟呢個標叔喺呢度好出名嘅，台山總路字號1982，今日一定食唔到㗎啦，有機會一定要試。我成條路都係佢嘅喎，呢度又係嘅。1982年嘅。嗯。佢騎樓整到好相似嘅。一片一片。我哋唔識路嘅都唔知點行。咁同埋咧架車係會有指向大概邊個位置嘅，喺前邊我都認到啦架車，就喺呢度。哦，係係啊，再行前啲咪天主教堂啦，係咪？上車翻酒店，接落嚟我哋翻酒店。9分鐘。9分鐘就到啦。啊，咁個新城區同老城區唔係爭好遠啊，台城呢度，我哋住嗰度都應該都算新城區嚟㗎啦。係啊。喺呢度轉左。不過依邊啲路啊，好鬼複雜嘅。係啊。嗰啲騎樓嗰啲路啊。係啊。同埋先頭我哋都行到一個逆行嘅路啊，行咗少少。千祈唔好開得急。注意，90米後轉左。嗱，先頭我哋咪喺呢度飲檸檬茶咯。係啊。幾舒服啊都。幾舒服㗎。哦，呢邊都可以停車喎。然後400米轉右，100米度有不禮讓行人影相。多咗好多精品咖啡。係嗰啲奶茶鋪唔係叫精品咖啡係嘛？咪有好細細間嗰啲。嗱，鴛鴦都開到嚟呢度啦，香港嗰間。人都多咗，人氣。我覺得人氣係多咗。車都多咗啦，你睇下。路邊冇位停嘅。係。講明遊客多咯。係啊，遊客多同埋咧願意留喺呢度嘅後生仔多咗。因為有生意做咁，梗係留喺度㗎啦。你好似啱先嗰啲奶茶嗰啲就係全部後生仔開啫嘛。冇後生飲嘅邊鬼度有啊？係啊。台山人民醫院呢度。哦，都好多路喺度收緊喎。係啊。夜晚都幾旺嘅，唔會話好荒涼。唔似我去到粵北啊，或者我甚至乎外省某啲城市，起碼條路開得啲燈夠多啊。其實呢個咧係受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影響，就係夠唔夠電啊。因為台山係絕對唔會唔夠，因為佢有核電站㗎。出能力開啦，你快啲係啊！有啲外省咧，因為佢嗱，你大家諗下，佢嗰啲電咧都要找數噶嘛，唔係話市政就唔使找數噶嘛。好似路燈冇咗電嘅。咁啊唔知啦，嗰啲係基建唔足啫，唔係電唔夠，係咪？我韶關嗰啲，梗係冇台山啲電咁平，咁佢市政咪唔開咯，係嘛？個台山平嗰啲電咧，左邊又有啲唔知飲茶定飲咩嘅地方，好多㗎台山。都幾多咩嘢㗎？嗰啲消遣嘅地方。消遣嘅地方。啊！多㗎。佢係分得好清楚㗎。新城區、老城區。廣州有啲似。有少少似啊。係啊。睇紅綠燈轉右，轉入公交路。呢度行唔行得？打喺度轉右啊嘛。亞4咪呢邊咯。亞4係呢邊咩？係啊，好似有啲印象。啊，我記得啦。似。亞4黃線範啊嘛。係有啲似喎。咁大家如果翻到嚟咧，喜歡一啲知名少少嘅，咁咪亞4黃線範咯。啱先嗰間啊，你中意隱世啲嘅咪我哋先頭嗰啲咯。前邊咧有個框框嘅嗰個閃馬嗰度咪我哋住嗰酒店咯。咁快？係啊，仲有2分鐘到啦。咁佢新老城都唔算係過渡得幾靚喎。都唔知算唔算新城區舊城區，但係嗰邊係闊落好多嘅，唔似先頭嗰啲咁殘咁舊嗰啲屋嘅。啱先唔係叫殘修舊如舊嗰啲修舊如舊。
唔算殘㗎啦，其實啦，廣州仲殘啊！老實講，真係廣州真係仲殘啊！咁啊，街邊啲鋪頭啊都有開齊啊！我哋去到某啲城市咧，佢因為點解好暗咧？其實就係啲路邊嗰啲鋪啊，佢唔開，譬如好似右邊呢啲咁樣。如果佢唔開條路，其實會好暗噶嘛。其實你睇佢得唔得？你睇佢嗰啲鋪開嗰個率先，路邊嗰啲鋪。係啊，有人行噶嘛，大佬。係啊。同埋咧，啲鋪都開得幾滿嘅，同埋路上啲車都。同埋係啦，同埋你仲要睇一樣嘢咧，就係有冇人滴多唔多？其實我哋梗係分得到啦。譬如啱先有個傻嘅就係喺度舞蛇咁樣舞過去嘅，咪知道滴咯，滴多啫，旅遊業好啦，係嘛？就係咁啦。咪知道呢邊咧仲有好多大排檔㗎嚇。係咯。我哋就唔帶啦，我哋就翻酒店啦。唔係話買啤酒嘅咩？仲買飲咗檸檬茶啦，飲咗糖水啊！喺呢度入㗎，唔係前邊。